即係風眼少少嘅時間。本嚟今晚想播阿一結婚嗰段發誓嗰段片，係幾好睇嘅，但係即係未人 send 得到過嚟。咁就即係另外就係即係其實一定會講維基解密嘅嘢啦，即係同埋呢一個強積金10週年啦，即係有呢兩個 topic 喺度講。咁咧就但係今日咧喺網度有啲人就講啊，即係阿陳志齊即係。refer 咗條Out TV 嘅片過嚟，就其實佢就唔係電視片嚟嘅，佢 Out TV 淨係得個聲帶。係 Out TV 點解會淨得聲帶？係好奇怪真係。Out TV 應該有畫面電視台嚟㗎嘛？係啦，因為我其實都唔想再講社民連嘅嘢啦。大家都知道，譬如話喺呢個04年啊，我同阿邊個講完一次，阿何俊仁講完一次民主黨，我好耐都唔講民主黨嘅嘢，即係咁樣。我要講嘅嘢講完。即係社民連2點，即係呢一個我已經講得好清楚。我淨係即係喺島國之後講咗2點。第一就係關於嗰個究竟你係唔協調之後追唔追擊咧？對追擊嘅立場係點咧？即係唔該你清楚啲表示。即係第2點就係關於社民聯，如果阿陶君行唔約束啲行為去攻擊阿黃毓民嘅話，為社民連冇辦法唔分裂嘅啊。咁但係有啲網友想個回應咧，其實即係對陳志齊呢啲咁嘅人講嘅嘢咧，即係我一般都唔會回應啊，因為香港呢啲咁嘅人太多啦。即係如果我冚唪唥啲回應咧，就唔得閒嘅，即係我鬧嗰啲咧，冚唪唥都係有名有姓輩。係啊，如果你真係樣樣都要回應，一日要做足24個鐘頭節目先至回應得晒，係嘛？即係我鬧布殊啊，鬧奧巴馬，鬧到曾蔭權啊，咁樣即係鬧到陶君行都好問嘅，陶君行基本上已經好問，即係何況陳志齊。即係咁樣，唔係人係大學講師喎，係大學講師，係咁就係即係不斷做好大個。anyway， 即係但係即係後來我又諗起，咦阿近好似有啲嘢想講句，我要俾個機會阿近講下先得。而家先聽下陳志齊點講。好啊，播一遍啦，播聲帶。倒轉頭去逼社民連嘅主席去要應承追擊，其實咁呢係於個大局未必好。好啦，但係咧，我當你 OK 啦嚇，即係你話要追擊，好啦，而家陶君行作為社民連黨主席都話決定去追擊，咁你仲喺度陰陰嘴，大家喺度笑啊！而家佢終於決定追擊啦，仲追擊得勁過我哋要求啊！咁嘻嘻哈笑，其實你個笑聲本身咧，一般民眾唔識，我作為一個大學老師，我就要解俾大家聽。齋長，我有一樣嘢要講翻先。以我所知咧，陶君行就算到而家蕭生講咁多嘢都好咧，陶君行從來都係強調一樣嘢，依然係以追擊建制派為主嘅。個答案係冇變過，係冇應承過話要全力追擊民主黨嘅。OK，佢係好啊。呢個係佢單方面，即係阿蕭若元先生自己單方面講嘅嘢。唔好意思啦，呢啲咪就係又係我承認我都會入誤區，就係點啊？因為冇一個人係吸收晒全部資訊啊嘛，所以我聽唔晒幾面支持咧，我就會可能錯誤地以為陶君行已經受到你嘅夾擊，已經成功逼使佢咧要追擊民主黨啦。好，原來你而家唔係咁仲好。大家留心咧，喺呢個11月19號之後嘅呢一個風雨蕭蕭節目，阿蕭生同埋你嗰班即係網台嘅 host 喺度笑，好開心咁笑。終於而家佢哋都追擊。其實咧喺我外人嘅眼中聽，或者曾經係前社民連會員眼中聽咧，就我覺得好悲涼。即係你好似幾位好有勢力嘅人士，而家我逼到一個弱勢嘅人去做嘢，然後跟住你好開心咁喺度笑。你個真正嘅權力現實亦都係，因為個權力現實就係你同埋阿毓民兩支咪好強力嘅，可以俾壓力。因為只要你一講嘢，下邊就有班傻嘅人跟你起哄撳掣，而班人亦都係黨員，就去逼主席可能作一啲 premature 嘅決定。呢一件事就非常之唔好。好啦，唔好喺邊啦，我要講啦，真係跟住就話，因為根本上區議會選舉策略、人選、金錢各樣嘢未到位噶嘛。你喺出邊夾佢，你要追擊邊個？你追擊邊個？我講係 ，come on，can you put your money where your mouth is？
你夠膽叫人追擊，你拍心口，我俾幾多錢你，你去追擊，咁你都叫揾政治代理人咯。你冇俾錢，然後你叫人你去追擊呢個，你去追擊嗰個，你呢啲叫做咩啊？真係免費嘅，講嘢真係免費嘅，你中意。即係嗱，大家聽見一個即係身為即係講師嘅人嚇，即係博士啊，講咗咁多分鐘，佢嘅邏輯喺邊度咧？佢講咗邊兩點啦？喂，你講嚟聽下。第一就係我哋笑，係嗱，首先第一就係呢個好得意喎，呢一個我哋做節目嘅風格一路都係咁嘅喎，講汶川大地震都係咁樣嘅喎，即係咧，即係話咧，即係我係用呢個嬉笑怒罵嘅態度去睇呢個世界。咁咧就係呢個第一係最重要，第二咧我就覺得咧，我係其實有好多人同我講過，我係用呢個態度睇我自己最失敗嘅嘢，我自己30年嘅生意賣咗咧，我都係咁講嘅。呢一種咁樣嘅態度係一種比較積極嘅，或者係一個即係呢一個係樂觀嘅態度，自嘲嘅態度去睇呢個世界。喂，而係即係一個身為一個博士可以攻擊人，就揾呢啲嘢嚟攻擊。我都話咧，喂，係咪學阿陳志齊博士咁冚唪扮死老豆死老母咁樣講嘢啊？全部要，然後個心度喺度詛咒人哋啊，即係佛口蛇心啊，即係咁樣叫高明啊，係咪啊？咁第二點話，喂。根本我從來冇話叫邊個追擊邊個，佢話我唔 put 錢落去就叫齋講嘢。喂，阿陳志齊教授好似一向都主張幫弱勢社群嘅喎，係咪啊？係濟弱扶傾嘅喎，冚家產，點解你唔攞你副身家出嚟捐挑晒佢？你講乜嘢啫？你基督徒咁啊落地獄㗎啦，冚家產！你知唔知？乜傻嘅評論還評論，你知唔知啊？係啊，唔係我中意捐錢嘅，其實唔會捐錢。呢個完全係講啲嘢，完全係荒謬嘅。啲博士點樣得翻嚟嘅咧？抄翻嚟㗎，即係嗰個陳志齊講嘢，我話俾你聽咧，句句就恃住自己嘅大學講師。喂，40幾歲撈到大學講師，30、40而無文言，詩亦不足句也已。即係頭同紫玉，竟死何皮？年豐而妻提機，歲暖而好寒。呢啲咁嘅壞鬼書生係注定係一世失敗者嚟啦，即係咁樣。喂，然後咧，我睇見佢嗰啲文啊。就講佢嗰個同學點喺嗰度住，而家嗰個人咧有做咗副教授啦，我哋咧就係普通人，特別嗰種怨毒，嗰種妒忌。係你而家評論，佢而家話評論社民連佢冇利益，你有仇恨啊，博士，你個心係毒蛇嚟㗎，你知唔知啊？呢啲係注定落地獄㗎，跟住基督教教義，喺度仇恨，要退出呢個社民連，又作出報復。係妒忌人哋升得快嘅你，點解？喂，大佬，人哋用好多時間去做學術研究㗎，唔係喺度齋噏，喺度鳩噏嘅，你知唔知啊？陳志齊，以你啲咁樣嘅邏輯理論，喂。翻去跳樓死咗佢笠家產，係幾弱嘅，即係嗰個笑嗰個根本係完全即係唔需要理啦，根本上係。第二就係佢話你點解叫人追擊呢個追擊呢個？第一個事實上錯誤啦，冇啊！你從來冇叫過人追擊邊個，任何人都冇，亦都冇話叫佢全面追擊，根本從來冇講過。咁啊，只係講叫佢作一個政治表態啫。係啊，第二就算真係叫人去追擊邊個。同佢俾唔俾錢支持有乜關係啫？同埋點解？因為佢成日話幫弱勢。係啊，點解你唔去捐曬咗幾多錢？係啊，捐曬佢份副身家出嚟啦。係冇錯。屌，你即係呢啲乜嘢理論基礎嚟嘅？陳志齊真係。仲有第二條嘅，就係呢啲分。仲有第二條添。OK。可以想像下，好似我自己係咪啊？作為一個大學老師，我由敬重呢位前幫主到而家不齒佢，到我退黨嘅時候。我係為咗5區公投而收聲，唔批評佢任何嘢。但係到今次事件，我都一定要企出嚟，要公開批評佢。你自己小才子有腦嘅就應該諗諗，點解我會咁做？我係咪為咗利益咁做？雖然而家有好多網上攻擊我嘅嘢，但係佢全部都揾唔到着力點。點解揾唔到着力點？因為我完全冇利益嘛。我唔係好似你咁啊嘛。嗱，你知唔知？小才子你自己要小心，因為你而家咁樣佢嘅批評攻擊，就算你冇心都好啦，嗰啲對你反感嘅，即係嗰啲社民連而家嘅黨員，嗰啲前幫主嘅死忠，前死忠，而家已經反對幫主嘅，佢係可以倒轉頭入你位，話我因為你變靚啲，已經變咗國內邊隻8079股票，
所以你而家係為咗阿爺做嘢，而家你要 sabotage 嚇，即係要即係你話呢啲人咧，所以你而家走嚟咁樣攻擊我哋。你有停一停先，即係講呢啲嘢咧，第一就係話幾惡毒，意圖引人咧，就話咧我係為大陸做嘢。首先 basic information 都錯晒，8079係香港嘅上市股票，而我就因為同埋社民連嘅關係，係將大陸嘅利益全部買晒。喺幾個月前，呢啲係公佈，斗領都冇。而呢啲人咧就蓄意咧，就到人哋去諗呢啲咁嘅嘢。咁呢一個當然咧，即係話五區公投嘅喂，陳志齊作為一個基督徒，佢話佢冇利益。喂，但係佢嗰種妒忌，佢嗰種仇恨係點樣咧？嗰陣時咧辭職咧，佢特登揾夠6個行委，一夜之間辭職。嚟到等呢個社民連嘅行委唔夠 quorum。係。喂，就算你係走啊，都唔係咁樣樣嘅，呢啲係非常惡毒嘅做法嚟嘅。嗰當然我已經話係，就真係學佢話齋想 sabotage 個成個 party 啦。係呢啲就真係正式係。跟住又督嗰2個人出嚟選啦，喺五區公投嗰陣時。佢話中間仲發生一件事嘅，其實嗰陣時又話想即係拉埋阿李柱銘去整一個後援嘅組織嚟到支援個五區公投嘅，但係即係就係阿 Q 仔就唔知後邊啲 background 就拉埋我同阿蕭生落去。咁佢哋呢班人見到我同蕭生坐落去就有戒心，結果呢單嘢就後尾又唔知邊個泄露咗出去，俾啲傳媒成個組織就告吹咗。我繼續播埋，繼續播埋聲帶。係批埋佢。你有定冇唔知，但係下邊啲會員就會咁樣鬧你，係咪啊？好，係咁多嚟，咁多嚟，咁多係即係我做嘢咧，亦都唔驚人哋鬧。我而家再將成件事講一次。第一。從來我都話你追擊，我冇話你要全面去追擊。但我就唔明啊，即係你退出咗協調之後，就有啲人去追擊咧。而係你班行委不停喺度講嘢，去攻擊追擊嗰啲人啊嘛。喂，呢個行為即係湯家驊對五區公投咁樣，算係咩意思咧？冇人要你哋犧牲去追擊。但係而家嗰啲行委寫嘅嘢、講嘅嘢，全部根本都係惡毒地攻擊嗰啲預備去追擊嘅人，因為冇人叫你哋去追擊，而你係要去攻擊嗰啲追擊嘅人，咁係是何用心咧？而不停咧就話我哋係反對追擊嘅，我只能夠得到一個結論，就係你係講俾民主黨聽，冇錯，等民主黨唔好追擊翻。冇錯，我一路都覺得係。點解上個禮拜阿萬必咁嬲？就係因為其實嗱，有一聽嗰段嘢，其實有一樣嘢其實係好搞笑，佢唔知道自己即係捉蟲入屎忽嘅。佢一開始根本自己都唔知道究竟陶君行係嗰個立場係乜嘢，佢已經喺度要重新要有人更正佢陶君行立場。而呢個責任其實喺陶君行身上，佢自己喺嗰個黨慶嗰度話會同選民力量合作，跟住又講到亂晒。咁究竟其實佢係咩立場，連佢都唔知，佢想撐佢，你就證明咗。其實就而更加證明咗，其實佢哋係立場曖昧啦。其實講真，我哋選民力量成日都覺得，你如果唔想追擊，你想協調，你可以大聲講㗎，係啊，你可以大聲講㗎喎，我哋係要協調㗎啦。我哋係協調嘅，咁你咪唔同任何人合作咯。選民力量係有破壞冇建設都得㗎，你可以大聲講㗎。但又唔係喎，咁因為第一啦，就係因為其實根本啲會員就唔支持啦。其實第二就甚至喺嗰次即係 EGM 就已經大比數通過，大比數退出協調啊嘛，咁得到咩結果啊？你根本就陰一套陽一套啊嘛。另外仲講乜嘢費格遜理論？喂，即係話咧。我扮唔追擊你，暗中揾人去追擊你，呢啲係無恥小人嘅行徑嚟㗎。一個政黨係唔能夠咁做㗎，你知唔知啊？你私人私生活就可以咁做，政黨係唔能夠咁做㗎。政黨係 on credibility 㗎 ，survive on credibility 㗎。你咁樣做反而就下次俾人票債票償啦。因為就係講到咗俾人知道你搞陰謀詭計係最惡劣嘅一件事，其實係唔可以搞呢啲咁嘅陰謀詭計㗎。呢個黨格何存啊？好啦，第二樣嘢話講壞話，咁我就話：喂，你唔，我係同我話我同阿陶君行講，喂，你唔約束啲行為，咁樣去攻擊阿黃毓民咧，個黨咧一定分裂。呢個係咪事實啊？係，呢個係事實嚟㗎。陳志齊話咪由得佢分裂咯，嗰啲人走晒仲好啦。咁呢個係你嘅睇法啫，你嘅睇法啫。係啊，首先第一，咁佢話你哋啲人夠鬧行為啦，首先你要分清楚，喺網度鬧行為嗰啲人。大部分係唔知咩人嚟㗎，網度嘅言論係點同啊？你知唔知啊？喂，嗰啲人而且喺黨入邊係冇職位嘅，行為係第二件事嚟喎，代表黨講嘢喎。而且嗰啲人鬧你哋啲政策啊，鬧你啲咁嘢，唔係一樣咁惡毒嘅嘢喎。而家你哋
我講完之後冇一個行為咁企出嚟講，我冇講過呢件事。你哋係用阿毓民最傷痛嗰件事，佢個仔被拉咗8-9個月，然後係被拉咗之後，阿毓民係完全唔同對方 negotiate，繼續進行5區公投，到今日都冇同對方講嗰句，用一樣人哋最痛嘅嘢嚟到去污蔑阿毓民，呢個幾嚴重嘅指控啊！唔係普通嘅鬧交嚟，一鬧到咁樣就完全大家係死敵嚟㗎啦！你一講到呢啲咁嘅説話就係人哋最痛一樣嘢啊嘛，即係咁樣係咪啊？咁當然仲有啲人喺個網上度用一啲即係方法去即係嘲笑阿毓民盲咁樣啦，係啊，咁一大扎人去 like 咁樣啦嚇，咁呢啲其實係即係如果你真係有一批嘅行為嘅話，呢啲係好惡毒嘅。唔係，而且你好明顯㗎，嗰日我同阿土講，阿土係一啲驚奇嘅顏色都冇，佢就話嗰啲人殺到紅晒眼就會係咁啊，即係阿土係明知嘅。阿土冇約束到呢啲人，亦都冇同呢啲人劃清界線。咁阿土梗要孭佢上身啦，呢啲事係。啱唔啱啊？喂，呢一啲唔係普通嘅鬧交，即係等於你話你老婆去勾佬，喂，咁就一定離婚喎。周街話你老婆勾佬，呢個冇辦法唔離婚喎。一係打交，一係打交喎，一係殺死佢咯，係咪啊？而係喂大佬阿毓民，我可以話俾你聽，2004年啊，投阿毓民嚟揾我，出動幾多黑社會逼阿毓民，要佢唔再講嘢，即係要求佢唔再講嘢，離開香港啫。7月1號。俾3000萬佢，阿毓民話：如果我收咗呢筆錢，我覺得收冇問題嘅，因為你又唔係幫大陸講嘢，不過你離開香港啫嘛。喂，我話以你嘅環境嚟講，我建議你收咗佢。老實講，阿毓民話：喂，我收咗，我呢世都抬唔起頭。喂，咁樣個咁嘅交換條件都唔肯收3000萬。然係喺個仔被捕嘅環境之下，繼續進行5區公投。你班人咁樣污蔑佢，邊係人嚟嘅？你哋班人能夠揾到乜嘢藉口出嚟鬧毓民？我睇晒你哋所有嘢，就話毓民專橫，至多就係話喂毓民基本上仲係立法會議員，係評議會，係紀委會，喺重大政策上面佢能唔能夠出聲啊？其實基本上任何政策都應該要出聲，其實即係冇，即係你話如果佢根本係完全好似司徒華咁咧，你都仲可以話佢係專橫，因為佢已經連立法會議員已經唔係，佢甚至冇代表黨，你民主黨講有任何角色啊或者政策發言。但係黃毓民仲係呢個社民連嘅黨團嘅一個其中一個重要嘅成員，得3個立法會議員其中一個，點會係即係佢對任何政策發言講緊社民連啊，都冇可能係叫專橫嘅。其實而且蘇花佢唔係嚟去得呢樣嘢講，專橫。第二就係呢個夏韶聲事件，其實我都講到唔想再講。夏韶聲一個普通嘅音樂人，佢喺6.4嗰陣時撐過，咁我又問你阿陳志齊，佢話講得啱嘅。喂，嗰個浸會嘅校長啊，唔咩啊？吳清輝6.4嗰陣時咧，佢都撐學生㗎，佢做咗人大委員會人大添啊。點解開校務會議嗰時你唔去掃佢台啊？你個冚家鏟！如果鬧夏韶聲係啱嘅，全香港咧充滿住呢啲嘅人，能唔能夠同每一個呢啲人，你都去欺凌佢咧？根本就係欺凌夏韶聲，因為佢好恰啫嘛。點解你唔掃咁大浸會大學校長台啫？因為佢請佢，即係欺善怕惡啫嘛。其實就係大部分香港人都要同大陸保持某種程度嘅交往啊。佢係一個歌手去唱歌啫嘛。你而家鬧佢乜嘢啫？就係因為佢送咗一首歌俾社民連。因為人哋對你好咧，你就可以對人哋更加苛求。呢個完全唔通，完全荒謬。呢班人係成班呢啲咁嘅諗法嘅人咧，大部分我唔怕得意講嘅，冚唪唥係失敗者 losers。成班都係失敗者，當然仲有好多係食緊藥㗎啦，即係咁樣係。唔係喎，佢成日話人食緊藥，係佢自己應該要食嘅。食到嗨咗係嘛？佢喺個段片又話魯美男食藥啦。係啊，即係其實我覺得魯美男本來同呢班人都係同一類，但係其實佢有一個好大優點嘅。例如佢當年即係上年喺個港管嗰個公聽會，即係做咗利益大鬧嗰個係陳志雲。唔係跟住人幕不但止，即係我首先第一就講。不但止係呢一個背後支持李世雄佢哋，而即係為咗個島國投票勝利，招降納叛，揾翻晒李世雄啊、阿 Ken 仔啊嗰啲破壞5區公投嘅人翻嚟，
呢啲係乜嘢 political integrity？ 你話俾我聽。即係其他大家兄弟鬧交，乜嘢都可以講。你一講到毓民啲咁嚴重嘅嘢咧，我係冇辦法即係唔同你反面，因為呢簡直唔係人講嘅嘢，呢啲係一啲人性都冇。毓民可能你至多講嚟講去，喂有咩罪狀啫？長篇累贅就係有時鬧人，有時就話呢一個專橫大德王。喂，呢啲係罪嚟嘅咩？呢啲係罪嚟嘅咩？喂，你哋嗰啲咧就係罪嚟嘅，呢啲係第一。個大會通過咗唔協調，而暗中想協調，直情係陰一套陽一套，你講呃唔到人嘅完全車大炮嗱，舉個例一掀出嚟就係㗎啦。呢一個約阿貴思傑上嚟講唔講？當日我親口約阿土，喂你咪要上嚟我節目講一次，佢話我唔想再講啦。而家波嗱一請咪又唔敢上嚟咯，而家你又出術咧，又叫阿土星期六上嚟網上最大黨講3個鐘頭啊，佢敢唔敢上嚟啊？然後就話人哋唔俾你上嚟，呢個最好㗎啦。邊個夠膽上嚟？你嚟就立即 PM 特會一定俾佢上嚟，開個 seminar room 60人坐喺度講清楚佢啲嘢係。跟進少少啦，波今日係俾我條 PM 俾你話，我想私底下同你傾一傾。係咪變咗自己私下同我傾啊？本來喺咪前面傾啊嘛，咁大家咪前面傾啊，即係咁樣係咪啊？係啊。我係講兩個立場啫。而家呢兩個立場唔該，你 query 我呢兩個立場。第一，點解協調同追擊政策係搞到咁唔清唔楚？而個現實嚟講，某種程度嘅追擊已不可避免啦。通過咗個決議案，啱啊，依然係猶抱琵琶半遮面，想做一套陰一套陽一套嘅嘢。呢啲係乜嘢政治人物嘅立場？即係咁樣係。第二，點解行委要帶頭用呢咁嘅説話嚟到污蔑毓民，而你唔約束佢？如果你唔約束佢，又唔同佢劃清界線嘅話，呢個當然係令到呢個社民連分裂啦。社民連嘅分裂嘅責任就當然喺你哋嗰度。你話之前毓民鬧我哋喎，咁我夠冇話毓民講，咁你嚟咗毓民嗰次又唔算，咁大家繼續咁數落去啦。但係邊個講到啲咁嚴重嘅嘢咧？即係咁樣係，全個行委80%人都有咁講過。咁緊要，而家土係心知肚明嘅。其實佢喺個節目嘅開頭講一段嘢，即係話有時啲外人唔係好知道呢件事嘅是與非，即係佢哋啲 insider 其實知道好多內情。咁其實呢樣嘢都可以應用喺我身上嘅啫。有好多嘢我都忍住講，好耐唔講㗎啦。即係啲人以為你係一個有誠信嘅教授，即係如果我真係將成個 full story 講晒出嚟嘅話咧，你可以翻去個大學專心教書算數嘅。不過其實我唔係太想講晒成個 full story，因為呢件事嗰個出呢件事嗰個出應承咗呢件事嘅出嘅 point 其實係非常之無聊嘅，即係根本好似第一次世界大戰爆發原因一樣嘅啫，係最後越滾越大，搞到而家咁樣。如果將開頭個出 point 講咗出嚟嘅話，我諗以後身為社運連成員俾人笑到面都黃㗎啦。我其實真係唔好想講，我諗去到最後關頭我先至講最後最原初件事。但係 anyway 即係當日就係佢逼走啊李慧儀同埋你㗎嘛。係啊喺個秘書處度。係唔係秘書處？其實佢係管咗成個毓民辦啦，佢係擁有晒成個人事權同埋財政權啦。佢其實啲人話佢冇利益，其實佢嘅權力係大到不得了嘅。同埋實際上佢係控制喺秘書處，呢樣嘢其實係唔啱嘅規章。佢當時佢又唔係秘書長嚟嘅，但係佢又可以控制到個秘書處。因為其實佢係想偏幫兩個秘書處嘅 staff， 因為最開始係有其中一個人係即係咁不斷打小報告、挑撥離間咁。呢個係咩同事我就唔講住㗎啦，一講出嚟真係我諗真係笑死人。唔係，而且即係我都話啦，喺招行立判好多係被趕咗出會嘅人，我都唔知係被開除出會嘅人係可以隨時收翻嚟嘅咩？即係我呢個好唔明。我嗱呢啲我唔係會員。最好笑就係佢之前其實之前有個 post 有條 post 都提過啦，有啲係佢做紀委召集嗰陣時續咗出會嘅人，佢竟然而家翻返嚟咯。咁點解可能會發生嘅咧？其實真係原來今日其實幾咗你出去，晏晝又入過。係咁得㗎，係啊，咁真係落去自然喎，真係。即係最初我咁我就係話呢個我因為我其實唔想講陳志齊，因為我講完陳志齊之後，佢第日喺呢個 Google Search 上到第一啊，曾經就呢個真係，所以阿宇陽佢嗰晚話叫蕭生你鬧下我哋可唔可以知名度喺無聲咧？咁樣就係即係話唔係，即係唔係佢係呢個只可以拗嘅係咪暗示？但係唔係因為你如果連結東周刊嗰個咧，唔需要知道內情，一個 general public 咧就會覺得係金英，即係咁樣。你明唔明啊 ？OK，咁就係呢一個
婦權分子我而家就講，喂，即係其實咧有一個好大嘅原則就係拎嚟駁我嘅原則就係，我哋唔應該俾壓力政黨等政黨自己去決定啲嘢，即係咁樣樣。喂，呢個原則咧就好大問題啦！大家一 apply 就係完全明白點解，譬如五區公投話我俾壓力呢個社民連，因為其實意圖影響社民連，意圖影響呢個社民連嘅公共政策，即係咁樣樣。其實我哋陳述嗰啲事實咯，即係如果你喺 IFC 即係頂層窗口檔門口，你會跌成肉醬咯。即係我舉一個例啦，簡單啲嘅嚟講，即係同樣第一個原則個 consistency， 我就先問你，咁當日帶人去民主黨度跪要求佢參加五區公投，咁係咪影響政黨咧？政黨正係要反映公共嘅意見，向政府反映公共就向政黨施加壓力，呢個係任何政治學嘅常識嚟。任何人都有咩權利係嘛？係啊，咁就係呢一個。咁但係呢個原則 apply 落去，如果你 apply 落去常識到仲大鑊喎。即係咁嘅情況咧，就劉曉波絕對唔應該攞諾貝爾和平獎，同埋應該拉㗎咯。因為佢係拉攏好多人簽名，俾壓力共產黨啊！咁就唔啱㗎喎。佢唔尊重共產黨啦，咁樣啊，係咪應該拉啊？由佢自決，即係呢個邏輯，應該由佢自決喎，係嘛？係啊。咁啊，即係呢一個咁。第二咧，即係當然啦，即係有人曾經即係佢其實咧，你講嘢啦，嗱呢啲咧就係講邏輯嘅 consistency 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你捉到一啲嘢去踩對方，令到對方咧個自尊心受到打擊。所以咧，阿陳博士咧，佢講嗰啲嘢其實都係裝扮嘅，佢其實想用一樣嘢嚟到打擊我嘅自尊心。就我冇去過外國讀書，佢真係踢正我個弱點啊！我當堂喊啊，好慘啊！我冇去過外國讀書啊，揾到蕭生你嘅弱點啦！你快而家去啦！呢個好似唔係你個弱點嚟嘅喎，你嘅弱點好似係冇軟飯食咯。唔係，個問題就係我嘅精神狀況咧，幾乎咧係冇乜弱點嘅，implacable嘅。有次你講呢點咧，就係太過幼稚啦。以為我因為冇去過外國讀書，就會覺得自卑嘅話，你實在太過幼稚啦，真係。喂，去到一個人去到50幾60歲，仲係講緊有冇去外國讀書啊？有冇 PhD 啊？嗰啲即係講緊。喂，你嬰兒棚比賽叻唔叻？你講會考有幾多？你講你一生人嘅成就啦，去到而家已經係要會考仲有幾多個 A 啊？咁而家會考幾多個 A？不過嗱，即係老實講，我係陳志齊嘅朋友嚟嘅。哦。點解我嘅朋友咧？因為陳志齊博士咧就話，你要對佢有 sympathetic understanding 嘅人，先可以佢嘅朋友。我就好了解佢。嗱，你知道咧，阿陳博士咧，佢1977年入 Hong Kong U。佢係黃人出身嘅，就得9分。咁呢個已經好 Q 難喎，得9分入 Hong Kong U，好犀利喎，咁都入到。佢有其他嘅個人之長啦。9分入 Hong Kong U，於是咧就讀唔到 medicine 啦。佢本來就讀 medicine，就讀咗 biology，讀咗生物嘅。咁然後咧佢咧就係出嚟教嗰陣書，攞咗 set，係用 second B 嘅 honour 畢業。哇！咁即係開頭讀書都好麻麻地，即係你要知道佢嗰艱苦嘅過程先至得㗎，你要知道係。咁出嚟就攞咗 education of certificate， 教過書，又喺教會度做嘢。咁團契嗰啲人咧，就夾份供佢去呢一個英國讀書。去過。係轉軌，轉咗讀神學。去到85年先至轉軌讀神學。讀到87年，到87年咧，再讀咗4年碩士，翻嚟咧就1992年，讀咗碩士，然後咧佢咧就再即係一路喺度溫緊個 doctor course， 1997年就攞到個博士啦。喂，1997年嗰刻啊，佢已經捱到37歲，由入大學到攞到博士，捱咗17年啊，陰公。咁呢個當然係佢一生人最偉大嘅成就啦。如果唔用呢樣嘢嚟派佢，仲有乜嘢可以派人先得㗎？咁而你又要知道佢嘅遭遇，你不能不同情佢。咁辛苦捱咗個博士翻嚟，喂，喺嗰個浸會呢個宗教及哲學系，你估有幾多人讀咧？有100人讀都算好叻啦。呢啲學科係都揾唔到食㗎嘛。呢個學科叫 academic
嘅 staff list 入邊咧，1、2、3、4、5、6、7，即係首先咧就係 head professor、visiting professor、visiting scholar、professor、associate professor、assistant professor、adjunct professor， 最後嗰個先叫 senior lecturer， 高級講師。17個 academic staff 入邊，佢排第17啊，陰公。喂，呢個真係對個心理嗰種打擊，哎呀，好慘啊，我好凄涼啊，捱到50幾歲都係咁樣。喂，當然咧，即係我係非常之同情啫，但你又要諗下，即係睇下陳博士。所以你唔怪佢嘅，你 sympathetic understanding。我係 sympathetic understanding， 即係唔好咁講啦，即係我唔係想，我即係唔想用呢啲嘢嚟同人比較，即係我有香港 U 前我食過 boy 炒第一噶嘛，即係咁樣係。我唔讀書都攞 second A 噶嘛，即係大家唔好攞呢啲嘢嚟比較，好幼稚啊！即係講呢啲嘢係，你知唔知啊？咁但係即係但係97年到而家點解呢一個佢喺個 academic staff 度排第尾咧？嗱，即係我有啲衷心嘅意見勸下陳博士。第一，佢啲英文咧就講得差過蕭雙雙嘅，事實上。第二，佢寫嗰啲英文咧就寫得差過蕭瑤瑤嘅。你咁樣邊度登到學報先得㗎？你啲嘢冇一手漂亮嘅英文咧，你寫嘅任何學術研究咧都唔會登到學報。咁所以咧，如果咧你要即係學下踩我咧，就真係要揾到我嘅啲，即係踩你啲，我係覺得好驕傲笑。但係佢好似咧係真係去不停咁搜集你啲資料，譬如話你喺大陸原來係有生意嘅咁樣，佢捉到你嗰啲。佢又話揾到啊！原來咧唔係講買礦嗰單嘢，又取消咗。人類每個都唔敢返大陸買礦，呢個因為呢個原因，我不得不取消咗任何同大陸。喂，即係做少少研究啊！即係譬如話 premature。我逼社民連有個 premature decision，喂，錯到極，你 basic 嘅 factual 嘅嘢都唔諗清楚，社民連係過咗2個 EGM 講協調同唔協調，出個決議文，出過呢個決議，然後經過無數嘅討論，喂，呢個點有得 premature 先得㗎？係咪啊？即係好似而家講佢想轉態，你阻住佢唔准轉咁樣，佢嘅意思係咁樣。咁就即係呢一個，唉，真係。所以我係即係阿陳博士嘅，即係真正朋友嚟嘅。我對佢嘅行為完全了解嘅，同埋即係有人去過佢屋企咧，原來佢同我老婆分房瞓，佢瞓工人房嘅。我同老婆長期分房瞓係可能有性壓抑喎，即係咁樣係。你睇咗個單前傳啊嘛？半夜三更上佢屋企。傾偈啊！咁 anyway， 即係我唔係想駁你啫，我即係我哋即係對啲人啊，即係如果我忽然間想了解呢個人去到咁樣，而係 academically 冇成就啦，去到50幾歲人，然後喺個 academic staff 度排第尾啦，17個，一個咁嘅濕鳩部門，至多得100人讀嚟講，係最讀書讀唔撚掂嘅人先會讀呢個宗教及哲學系嘅啫。你喺個咁樣嘅 qualification 喺個咁樣嘅部門度都排第尾。喂，當然要另外有啲 self important 啊嘛，即係個 ego 要 adjust 翻出嚟啊嘛，即係咁樣。咁就好中意弄權噶啦，呢啲人經常都自己覺得自己好重要噶啦。真係毓民俾咗好大權俾佢咯，真係好似帶上嗰隻魔戒咁，成個人變咗總參謀長啊嘛，係嘛？你話佢想做講得太長添，即係咁樣。即係所以喂，即係如果你講喂基本邏輯係每一點都係當一個人咧。即係陳志齊一級高手，我唔知點樣攻擊佢啊！因為點解咧？一個友咧，佢企喺度，佢話小李飛都話，周身都係弱點啊！你都唔知點樣講飛嘅邊度？即係可能係犯得陷阱嚟啊！即係講每一點都冇邏輯嘅時候，你都唔知點樣同佢講。反而最難攻擊，最難攻擊係啦，就係全身都係弱點，全身都係弱點咧，就變咗冇弱點。你揀陳志齊咧，真係冇弱點。你揀佢嗰陣時已經俾時間去逃生啦。哇！1500人喎，淨係講。好啦，我哋休息一陣先，唔好走開啊！